大家好啊，我係力奇啊，係啊，咁啊，特朗普就加咗關稅啦，咁公佈咗都幾超出令人意外嘅，咁啊，最 worst 嘅 case 咧更加 worse 啊，更加差，即係話，咁啊，導致美股咧都造成咗美國嘅股災啦，咁進而咧香港呢邊咧今日一翻嚟咧都股災嘅，咁啊而家跌緊11%啦，係啦，22,777點。咁點算呢？咁其實咧我都同大家分析一下啦。咁今日我咧就將啲淡倉咧就平咗啲淡倉嚇，美股 last 嘅淡倉平咗嚇，恆指嘅淡倉亦都平咗嚇。咁一陣我再同大家詳細講講嚇。咁啊，本片所提供嘅資料咧，只係供參考同埋分享用途嘅，並唔構成任何嘅投資建議嘅嚇。投資者喺作出任何嘅投資決策之前咧，應該自行分析研究，並且尋求獨立嘅專家意見嘅。好，我哋睇翻個市啦。好，咁啊，恆生指數咧，咁其實一路我都同大家講咗啦，24,000點樓上咧都一路係沽，咁啊清咗倉嘅，去咗極限嘅大概25,000點度，咁啊亦都提醒過大家噶啦。今日本來都唔想即係開咪嘅，咁朋友就叫我開咪講一講啦，咁我就趁中午呢個時間咧就快少少食完個午餐啦，跟住就同大家 update 一下嚇，咁而家咁樣跌夠未咧？咁其實就肯定係未跌夠啊！呢一次嘅股災咧，比起22年啊，美國22年加息嗰次股災咧更加犀利，更加嚴重嘅嚇。咁我哋睇翻標普500啦嚇。咁我呢次睇過標普500嗰個位咧，其實就係5,000點到啊！今朝跌破咗噶啦，咁所以都平倉啦。係咪到咗位？我哋其實做呢啲嘅 trade 咧，做呢啲交易咧，到我哋嘅位咧，我哋都會係平倉嘅，我哋唔會留戀啊。咁佢再跌咧，都我都唔理噶啦。咁 even 咧，咁其實我仲係少注做多翻一張嘅納指期貨添嚇，咁睇一睇啦，咁不過咧反彈我都會再沽啊，但一彈我就平倉噶啦，呢個小注做多嘅話嚇，咁因為其實咧我哋而家睇緊呢個納指咧，其實如果關稅唔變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係會引致咧S&P 500指數入面嘅 EPS 咧可能會下調5到10%，咁原先咧嘅預期咧係增長8% 嘅，咁而家嘅預期咧最 worst 嘅 case 可能跌10% 添，甚至乎唔止添嘅，因為要睇翻全世界嗰個行動啦，會唔會有一啲特別激烈嘅反制行動啊？咁而家最擔心咧就係歐洲嗰邊，如果傾唔掂數，歐洲咧反制翻美國嘅科技股嚇，咁咧就大鑊啦！美股仲有排跌跌到落去而家都仲有5,000點啦，跌翻落去咧4,000點至到3,500點都係可以嘅。跌到落去4,000點至3,500點都係有機會嘅。我哋視乎佢而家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嚟緊，因為馬斯克咧都出嚟講嘢啦，咁希望同歐洲咧達成一個零關稅嘅貿易區零關稅嘅貿易區啊。咁而佢嘅財長貝森特咧，亦都出咗嚟講嘢咁講啲咩咧？就係將佢個劇本咧講晒俾大家知，可能大家咧就
冇為意啦。咁啊，如果有睇可以喺網上面 search 翻咧，我呢度就唔講太多啦。咁其實咧就係個劇本咧就係其實佢係想將一啲佢哋需要嘅美國製造咧就回流翻美國。咁佢唔係全部都需要嘅，咁佢某部分需要啦，譬如造船啊、一啲車嘅生產啊，呢啲戰略上面打仗要用起上嚟嘅嘢咧，佢係必須要咧喺翻美國生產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啲關稅咧去補貼翻佢嘅財政啦。咁其實10到20% 咧就 OK 㗎啦。咁啊唔需要話咧真係徵到去咧40-50% 咁樣嘅。咁所以佢話咧你哋大家嚟同我哋傾啦。咁啊除咗中國之外啊。咁啊，你越南都可以同我傾噶，咁啊，柬埔寨又可以同我傾啦，歐洲又可以同我傾啦，咁加拿大都可以同我傾啊。最終呢，佢應該就唔會咧收到咁高嘅關稅嘅，因為如果咁就攬炒嘅，同埋佢哋都係一個同盟嘅國家嚟噶嘛，都係友好國家嚟嘅，我就唔相信呢，佢係會係 long term 咧都咁樣去徵收呢個關稅，打呢個貿易戰，咁應該會喺但係短時間內咧，可能都會反覆，同埋咧就你鬧下我，我鬧下你，大家擺下姿態啊，咁樣咧，咁啊令到啲錢咧就去翻美債嗰邊。咁其實而家都去咗好多㗎啦，去翻美債嗰邊。你其實見到黃金咧都跌嘅，黃金都跌到派度㗎，咁油又跌到派度啦。咁預示咗呢個衰退，佢應該會製造一個小型嘅衰退。但係特朗普咧其實咧就左手轉右手咧，好快嘅啫。咁啊，今日嘅我打到昨日嘅我咧，佢經常嘅，佢唔需要面嘅。呢個人係唔需要同你講面子嘅。我之前同你講過啲咩？我就係咁啊，啱㗎啦，唔會死撐嘅。同某啲大國領導人唔一樣咁佢咧變得好快咁衰起上嚟佢就變㗎啦。咁嚟緊我哋睇一睇啦，美股嗰邊會唔會有個反彈？再睇一睇佢反彈咗之後呢個情況係點樣樣？我哋如果情況都冇改善嘅話呢，我哋再估過再估過。咁睇落呢唔會有咁快改善嘅唔會咁快改善嘅。咁再估過個機會都幾大咁撈底呢就太早啦撈底太早啦。我哋再睇一睇個情況啦。咁幾時需要撈底呢？真係通常呢股災呢都要反映晒啲負面嘅情緒啦，跌到落去超級賤價啦，咁嘅時候呢先會見底嘅。咁我都等緊啦，好期望呢一個嘅股災俾我入到一啲好好嘅股份啦，譬如 Tesla 啦。如果佢 Tesla 係去跌到落100蚊度呢，我會入嘅。咁 Nvidia 呢啲跌到落去70蚊啊，咁上下呢，我都會考慮入貨噶啦。咁台積電啦，台積電又係跌到落100蚊樓下70蚊啊、80蚊啊嗰啲時間啦，咁我都會買嘅。一啲優質嘅股票，同埋一啲 AI 機械人嘅股票呢，擠走咗啲泡沫呢，咁我就會買嘅因為未來呢，其實我係好睇好 AI 同埋機械人嘅人形機器人嘅產業鏈啦，同埋人形機器人嘅品牌啦咁樣，所以 that's why 我會係 hold 住Tesla Tesla 一定係未來嘅主導嘅一間企業嚟嘅咁今日呢就講到咁多先多謝大家。